其次咧，曾蔭權就做咗一個就係發爛渣式嘅18區你有我都有嘅做法啊嘛。即係你唔中意急福音啊嘛，咁好，咁我哋18區都有急福音啦。你唔要啊？係啊，18區都有，變成一個特色，香港特色區有骨灰。所以曾蔭權應該係有睇《大時代》嘅，個杯麵都有個人喺裏邊㗎，真係有咁嘅。咁你唔中意呢個即係精神復康中心啊嘛？區都有18區都有啦，咁樣即係而家係咁樣嘅。咁所以佢嘅改革就即係觸礁就冇出現唔到小曾蔭權，唔係即係地區特首。咁咧就出現咗呢一個就係18區人人有份永不落空啦。到梁振英就你頭先講嗰樣嘢啦。好啊，咁既然即係地區特首搞唔掂啦，咁點啊？咁你啲即係民政體制唔掂嘅話，去翻區議會體制啦，啲區議會主席做到嘢啦嘛。係俾錢佢哋啊！你諗下由阿董生殺咗2個市政局，到阿梁生做特首，啲區議會主席有唔少真係累積咗好多經驗啦，做咗好多屆㗎。咁多網絡啊、人脈啊、動員嘅能力都好高，同埋同個官僚裏邊邊啲官員熟啲啊，佢開始明啦嘛，佢哋成為老 pat pat 啦嘛，唔會俾班政務官點啦嘛，知道個議程。你睇而家其實都好多區議會主席舐晒氣咁樣㗎，因為新上任，因為新上任啊嘛，由藍轉黃啊嘛，但係你之前嗰集係好順暢咁樣，好佢哋真係地區特首嚟㗎喎，係咪先？點樣可以過？點樣可唔可以過？咁於是乎，梁振英就諗條咩橋啊？梁振英諗條橋就話：咁俾1億你啦，你咁做得嘢。點知就出咗事啦，因為當時就出現咗呢一個佔領其中一個策略咧，就叫遍地開花。遍地開花就搞你地區嘢係嘛？地區嗰啲即係動員啊，其實嗰陣時已經係而家嘅即係初階嚟㗎啦，已經見到而家呢種區議會嗰種抗爭式嘅思維咧，喺2014、15、16、17呢幾年咧就開始陸續浮現㗎啦，其實都咁所以嗰1億元最後都係有啲落成咗，有啲就仲喺度搞緊啦。唔係有啲係好慘嘅，嗰個即係推出嗰個人同埋支持嗰啲人咧，甚至乎落咗馬嘅，即係唔能夠成功連任嘅，就俾人哋即係鬥咗落嚟嘅，甚至乎鬥贏嗰個而家去咗英國添，係咪講緊觀塘？係啊，個廢水池嗰個啦。係咁於是乎有好多建制派咧，亦都係好似我哋頭先嗰次咁講啦，就窩囊起嚟啦。咁我哋不如做服務啦。服務係點啊？人人有份永不落空啊嘛。就將呢個蛇齋餅粽嗰個派餅仔嘅模式，派蛇齋餅粽嗰個模式咧，就變成派牙科保健啊、驗眼啊嗰啲，係啦，就變咗，即係其實就變咗呢樣嘢。咁所以梁振英嗰1億元咧，最後咧就俾人哋沖散咗、沖淡咗，就冇做到嗰個效果出嚟。因為佢嗰時候係要做啲特色嘢㗎嘛，每一區有啲亮點㗎嘛，後來變成好似做啲健康啊、做眼啊，就變成好似大家都支持嘅嘢咁樣樣咯。咁啊，梁振英亦都冇連任到啦。咁於是乎為咗林太度啦，林太就冷手執咗個熱煎堆啦。佢就結合咗阿曾蔭權同埋梁振英嗰一樣嘢，就搓埋一齊，就變成呢個地區康健中心啊嘛。區區都有，係。而且係做健康嘅服務，係咪先？冇人反對，係啦，咁佢咪做咗㗎啦？區議會係呢樣嘢㗎啦，呢個最成功啊！咁樣係啊，即係曾蔭權加梁振英有得搞啊！地區有得搞，係啦，咁佢就以為已經可以收工，點知阿林太最大嘅挑戰咧就係個區議會，就由藍就變黃咧，就變黃。咁佢就企咗喺度啦。咁你好明顯見到而家譬如話區議會喺嗰個抗疫嗰度咧，坦白講下，即係我唔理傳媒點講話，即係好多嘢要靠區議員做咧，我真係覺得呢個完全係冇可能係即係事實嚟嘅。即係好簡單，4個月之前，4個月之前嘅今日，大家係討論緊普及社區檢測計劃，記唔記得？記得。8月尾就話9月嚟啦，我哋仲話開學喎嗰陣時咁，係嘛？咁開學就驗啦咁樣，咁結果普及社區檢測計劃，大家聽得最多嘅就係各個地區人士反對，一個反對啊嘛，一班咧就譬如話唔好信中國內地嘅試劑啊嘛，另外一班就話你唔可以喺我屋企附近設立呢個好危險啊社區檢測中心啊，咁唔可以啊，咁仲喺度嘈喧巴閉，尤其是嘈得最勁，我亦都話最戇居嘅油尖旺啦，我嗰陣時詳細講解過一次㗎啦，即係如果嗰個即係社區檢測中心淨係服務你嗰棟嘅。係唔會有人嘈噶嘛？咁而家咪就係搞到今時今日，你見到早2個禮拜
啲市民喺度嘈啦。唉，點解唔有呢個？點解唔早啲搞呢個地區檢測中心啊？唔擺喺屋企樓下嗰個管理處嗰度。之前咪有嘅，之前有嘅咪繼續繼續保持住咪好咯。咁我哋上個禮拜咪 making of 咪就係講呢一樣嘢咯，係咪先？冇錯。咁所以你咪就係見到而家你冇咗啲老 pat pat 有經驗嘅區議會主席，你換一班泛民嘅區議會主席，結果就俾人嘅感覺咧就係打咗激素嘅白鴿。好激進。係啦，咁啊真係就唔能夠喺抗疫嗰度咧，就可以大家互相合作、互相協調，仲要係喺好多嘅情況之下咧，區議會就不斷咁討論嗰啲應該要限制出入境啊，應該要即係詳細及住呢一個警察嘅表現啊，呢啲咁嘅行為，老老實實真係唔係區議會嘅事務，亦都係違反翻相關嘅法例㗎咯。咁所以我哋即係睇到嚟緊究竟區議會應該點樣改革咧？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唔好睇，即係唔好再睇咁細嘅選區，即係咪應該有，甚至乎諗下係咪翻返去好似市政局年代大啲嘅選區咧？如果橫掂都係睇幾條街，係啦，即係用嗰個區域去睇。橫掂都係改，係咪真係要諗得闊啲啦？咁第二就係喂，你建制派真係要諗下啲地區創新嘅嘢，要有論述，要有視野，就真係再有成億元抌落嚟嘅時候，要做到啊！唔好話冇到時話，我都好多個意見啊，寧願唔好俾我呢啲信息咧，就千祈唔可以再係咁。同埋我諗民政專員咧，都係要揾啲老手嘅，即係好多人係好怕落區嘅而家。但係如果你有啲老手真係做到地區特首嗰個工作，做到個協調嘅功夫咧，其實就真係會喺地區事務做到好多成績出嚟咯。陳同佳返台灣吧。咁我當然支持陳同佳係返台灣受審，因為一人做事一人當，你犯過法，你殺咗人就應該受到法律嘅制裁，就應該接受應有嘅懲罰。大家都眼睛係雪亮，知道你係